飛機都唔使玩。玩咩玩嘅時間？呢啲留咗，我哋係可能第日係歷史嚟㗎啦。你喂係咪過嚟？你睇呢啲咁樣影嚇？你睇咁樣影？呢啲啊，即係我隔離角度。唔使教我嗰個。呢個台有人住嘅。嗱，呢啲啊〜咩衣廠啊，影低嘅，記得呢啲係嚟喺度幫我影張相。九龍城寨。男嘅做乜姿勢啊？再睇。唔好行入去啦，係啦。影啊，呢度珍貴嘅，唔使錢。我問佢嗰時咧拍咧點樣拍嗰度？個金嚿咧。搭咯。搭個場景嗰度。伸入去影啲相係啦，周圍影啊，幫我唔該你啊！唔好要我叫啊，自己影啦。類似係呢啲地方啊。不如你幫我用呢個影一屏，用呢個影，係嘛？呢個真係影，可以變咗濾鏡。一呢度落翻，我哋開始放飛機啦。呢度，嗰度落，記得。好，攞嘢，等陣再影啊，等陣先補上。攞飛機同埋攞個腳架仔，腳架啫，都係喺個袋度嘅加餐袋。喺我袋係咪？唔知飛機啊嘛，你嗰度係嘛？就係啦。